郭圖入去冀州觀察下形勢啦。佢見到袁尚行過嚟，袁尚就問佢啦：兄長點解唔嚟呢？郭圖話：佢因為有病，所以今日冇嚟啫。根據父親嘅遺命，立我為主，而家加封兄長做車騎將軍。目前曹兵壓境啊，請兄長率領本部人馬作為前鋒，我隨後就調兵嚟接應噶啦。我哋軍隊裏頭冇邊個可以出謀獻計嘅，所以想借沈正南同馮元圖兩位去幫手噃。咁唔得，唔得！我亦係全靠佢哋兩個人幫我籌劃嘅，我點離得開佢哋兩個啊？咁啊，唔啱就喺佢哋兩位之中派一個去啦，好唔好呢？袁尚到底係年輕，唔夠郭圖呢個扭計師爺扭，不得已就唯有叫佢兩個出嚟執籌，邊個執到邊個去呢？結果係馮紀執到，袁尚就叫馮紀帶住車騎將軍嘅大印同埋郭圖一齊去袁譚嘅部隊處。馮紀一去到，見到袁譚精精神神，乜病都冇，知道唔妥啦，個心啊15、16，但係人已經嚟到啦，係死就死起啦，就裝作笑容，將大印呈上去俾袁譚。袁譚好嬲啊，想殺馮紀嚟出氣。郭圖拉開佢，靜靜對佢講：而家曹兵壓境啊，我哋仲係留馮紀喺處，好好咁款待佢，等阿常安心啊。等到打敗咗曹操之後，再嚟同佢爭冀州都未遲啊嘛。袁譚聽佢話，即刻就下令拔寨出發。咁啊，一路去到黎陽就同曹軍相遇。袁譚派大將汪超出戰，曹操啊派徐晃迎敵。兩個打咗幾個回合，徐晃一刀斬咗汪超落馬，曹軍啊乘機掩殺，打到袁軍大敗就掟咗入去黎陽城。袁譚急急派人去揾袁尚求救呢。袁尚啊同沈沛諗咗一輪，只係發5000幾人去幫手啫。曹操探聽到話有袁軍嚟啦，就即刻派岳準、李典帶支部隊喺半路埋伏，就兩頭圍住佢，將呢5000幾袁兵啊冚唪唥殺清光。袁譚啊知道袁尚只係撥咗5000兵嚟，而且又喺半路全部被曹軍消滅咗，嬲到不得了，就叫馮紀出嚟鬧佢一餐。馮紀話啦：等我寫封信俾主公，請佢親自帶兵嚟救呢。好啦，袁譚即刻叫馮紀寫信，然後就派人日夜趕路送去冀州俾袁尚。袁尚收到馮紀嘅來信，就同沈沛商量啦。沈沛話啦：郭圖此人成肚計噶，前次乜都唔爭就去咗，點解呢？因為曹兵壓境啫嘛。如果而家佢哋打敗咗曹操，咁就必定嚟爭冀州噶啦噃。我睇不如我哋唔發救兵，借曹操隻手嚟鏟除咗佢，唔係仲好？係噃。袁尚聽佢話唔肯發兵，咁袁譚嘅使者翻去報告啦。袁譚嬲到怒火沖天，即刻殺咗馮紀，就同啲謀士商量要投降曹操啦。呢件事呢就俾袁尚嘅偵探知道咗，即刻翻去報告俾袁尚知。袁尚又同沈沛商量話：咁唔妥噃，如果阿譚投降曹操，兩個合力嚟攻我，咁冀州就危險啦噃。於是袁尚呢就留低沈沛同埋大將蘇柔鎮守冀州，自己就率領大軍去黎陽救袁譚啦。袁尚問嗰班將官：有邊個敢擔當前部先鋒啊？咁大將呂曠、呂長兩兄弟話願意承當。咁袁尚呢就點咗3萬兵，派佢兩個做先鋒，
先去黎陽。袁譚知道袁尚呢趟親自嚟啦，好歡喜啦，就唔諗投降曹操嘅事啦。袁尚嘅兵馬嚟到就駐紮喺城外，袁譚嘅兵馬呢就駐紮喺城內，成為羈角之勢，就互相照應。過咗幾日，袁熙、高幹都各自帶兵嚟到黎陽城外呢，就分三笪地方駐兵，每日都出兵同曹操交戰。但係袁尚打親都輸，當然曹操打親就贏啦。就係咁樣，一直打到建安8年2月，即係打咗頭尾2個年頭噶啦吓。咁啊，曹操分幾路嚟進攻，卒之打到袁譚、袁熙、袁尚、高幹大敗，放棄咗黎陽逃跑。曹操率領軍馬一路追到去冀州，袁譚同袁尚入咗冀州城堅守。袁熙同高幹就離城30里紮寨，虛張聲勢。曹操連日發動進攻都打唔落。呢一日，郭嘉就對曹操建議話：袁紹廢長立幼，而佢哋兄弟之間互相爭權，各自結黨。如果我哋攻佢攻得緊啊，佢哋就互相救應。如果我哋放鬆下佢呢，佢哋就會立刻互相爭起嚟噶啦。所以丞相不如統率大軍南向荊州，征討劉表，等待袁氏兄弟之間發生變故，到其時然後先至打佢，咁就可以一舉而定啦。呢個分析判斷好啱啊！曹操同意郭嘉嘅意見，就任命賈詡做太守，鎮守黎陽。曹洪帶一支部隊鎮守官渡，佢自己呢就統率大軍向荊州進兵。袁譚同袁尚聽聞曹操兵馬自行撤退咗，哎呀，高興咯，互相慶賀啊！袁熙、高幹見冀州冇危險啦，亦都告辭翻去本州啦。啱啱解除咗危險，過咗幾日太平日子啫。袁譚就同郭圖、辛平商量啦，佢話：我係長子，唔能夠繼承父業，阿尚係繼母生嘅，反而要佢嚟繼承爵位。我真係唔甘心啊！郭圖就獻計話啦：不如咁啦，主公你帶定兵馬喺城外，俾一日就話請阿尚同沈佩嚟宴會，預先埋伏定刀斧手殺咗佢，咁大事就定局啦嘛。係咁話啦，正話商量定，咁啱別駕黃修喺青州嚟，袁譚就將殺袁尚、沈佩嘅計劃講俾佢聽。黃修聽咗就反對啦，佢話兄弟就好似一個人嘅左右手咁，而家正話同人哋打緊交，一刀斬斷咗隻右手，仲話我實贏嘅咁。主公你話咁得唔得呢？實唔得噶嘛，有兄弟都唔親，咁天下仲有邊個親呢？有啲人專門講是非，離間不辱嚟追求暫時嘅利益，呢啲咁嘅說話，主公你要塞埋雙耳，唔好聽佢啊！唔聽佢，唔聽你黃修啊，真啊，忠言逆耳啊嘛！袁譚嬲啊，鬧佢幾句，趕咗佢走。過咗幾日，樣樣準備妥當啦，袁譚就使人去請袁尚啦。袁尚聽講話大佬請飲啊，就同沈佩商量。沈佩話呢個實係郭圖諗嘅計啊！主公你一去親必定中佢奸計嘅。主公，我就不如乘機攻佢啦。袁尚聽佢話，就披掛上馬，帶5萬兵出城。袁譚見到袁尚帶兵嚟，就知道事情泄露，索性打命嚟啦，亦都即刻披掛上馬同袁尚交鋒。兩兄弟一見面，大家都將對方鬧到狗血淋頭。袁譚話啦：你毒死父親，
篡奪爵位都不得止，今日又想嚟殺大佬係嘛？兩個人都火合合啊，親自出馬交鋒。袁譚唔夠打，一敗塗地。袁尚啊搏晒命啊，喺刀光劍影之中啊左衝右殺，打到袁譚帶住啲殘兵敗將啊掟咗去平原郡。袁尚呢咁先至收兵回城啊。平原郡嘅郡城呢，即係而家山東省嘅平原縣。咁啊，袁譚喺平原郡整頓咗一輪兵馬，就同郭圖研究好，就任命岑璧做大將，帶兵啊再去進攻冀州。袁尚又是親自帶兵出城嚟迎戰，兩陣對圓，旗鼓相望。岑璧出馬嚟罵陣啦。袁尚本來想自己嚟打佢嘅，但係大將呂曠呢早就拍馬舞刀衝上去同岑璧交戰。兩個打咗幾個回合，呂曠一刀就斬咗岑璧落馬。咁袁譚又打敗啦，急急撤退。呢次啊，沈沛係勸袁尚乘勝追擊咯。咁啊，一直追到去平原。袁譚頂唔順啦，就唯有退咗入去平原郡城，死守住唔出嚟。袁尚啊喺三面圍城猛攻。袁譚啊同郭圖商量對策。郭圖話啦，而家城裏邊糧食好缺乏，佢哋嘅軍隊氣勢正係旺盛嘅時候，打佢唔過噶。計我話可以咁樣，將軍你派人去見曹操，話要投降佢，請佢帶兵去攻冀州。咁嘅時候，阿尚啊必定退兵翻去救嘅。到時將軍你帶兵夾擊佢，咁就可以捉到阿尚啦。好啊，好啊。仲有，如果曹操打敗咗阿尚，我哋就乘機立咗佢嘅人馬同物資頂住曹操。曹兵喺咁遠嚟到，糧食實係接濟唔上嘅，唔使幾耐，自然就唔走都要走噶啦。到其時，我哋就仍然可以據守冀州，再尋找機會嚟發展啦嘛。你嘅意見係啱嘅，咁派邊個做使者好呢？新平嘅細佬新皮而家做緊平原令，此人能言善辯，佢做使者係最合適啦。袁譚啊立即召新皮嚟，將任務講俾佢聽。新皮好高興啊，於是袁譚啊寫好一封信交俾佢，仲派3000兵護送佢出境。新皮日夜兼程趕路去見曹操。當時曹操啊正在帶兵去打劉表啊駐紮喺西平嚟。劉表呢就派劉備做前部先鋒去迎戰，兩軍都未曾交鋒。正喺呢個時候，新皮就嚟到曹操說，見咗面行過禮。曹操啊問佢嘅來意呢，新皮啊將袁譚求佢出兵打袁尚嘅意見講咗，同時呢將袁譚嘅親筆信呈上去俾曹操。曹操睇完信就留新皮喺營寨嚟，請佢休息先，然後呢就召集一班文官武將嚟商量呢件事。程昱就話啦，袁譚係俾袁尚攻打到十分危急啦，不得已先至嚟投降嘅啫，都係信唔過噶。呂虔滿寵亦都話啦，丞相既然已經帶兵嚟到呢度啦，仲點好話掉開劉表唔打而去幫助袁譚啊？但係荀攸唔同意佢哋嘅意見噃，佢話三位先生嘅說話都唔見得妥當啊！我嘅諗法呢係咁嘅，而家天下正係多事之秋，但係劉表此人呢，只係坐守於江漢之間，一步都唔敢行開下。此人並無大志，就可想而知啦。袁氏據四周之地有幾十萬人馬，如果佢兩個仔係和和睦睦嘅，共同守住呢一份事業，咁天下大事點樣變化發展都尚未可料噶。目前佢哋兄弟相爭，袁譚勢窮力竭，要嚟投降我哋又應該出兵，首先鏟除袁尚，
然後再睇下變化點樣，一齊消滅埋袁譚，咁就天下定矣咯。丞相良機密室啊！曹操好歡喜，佢十分同意荀攸呢個意見。呢一日，曹操請新皮嚟飲酒，同佢話：袁譚話要投降，係真定假噶？袁尚嘅軍隊，我哋係唔係實打得贏佢呢？新皮就回答話：明公唔使問係真係假，淨係睇下形勢就得噶啦。袁氏連連失敗，兵將在外疲於奔命，謀臣在內就互相殘殺，而兄弟之間又聽信讒言，彼此仇恨，國分為二。加之以饑荒嚴重，天災人禍，所以無論邊個人，聰明嘅又好，愚蠢嘅亦好，都知道袁氏就快土崩瓦解。呢個乃係天滅袁氏之時啊！而家如果明公帶兵去攻打鄴郡，袁尚唔翻去救呢，就會失咗巢穴。之如果翻去救呢，袁譚一定跟住佢尾打佢嘅。以明公咁強大嘅兵力打佢呢一支疲乏嘅軍隊，直情好似秋風掃落葉一樣啦。至於話唔係咁諗，反而要去打荊州，我睇唔妥啊！荊州乃係豐樂之地，國和民順，唔係咁容易打嘅。何況天下四方最大嘅禍患就係河北，河北一平定，霸業就成功啦。希望明公你考慮啦。好啊，好啊！我同先生真係相見恨晚啊！於是曹操即日下令全軍轉翻去攻打冀州。咁劉備呢？佢又怕曹操耍咩陰謀，亦唔敢去追佢啦，自己帶兵翻去荊州就了。而家講下袁尚，佢一接到消息話曹操大軍渡過黃河北上，自己啊急急率領人馬趕翻去鄴郡，命令呂曠、呂長押後。咁袁譚一見到袁尚撤兵，就出盡平原嘅兵馬，咬住尾窮追不捨，追咗幾十里。突然聽見一聲炮響啊！左邊呂曠，右邊呂長，兩支軍隊一齊衝出嚟，攔住去路。袁譚勒定馬，對佢兩兄弟話：我父親在世嘅時候，並冇代薄兩位將軍啊，點解今日竟然跟埋我細佬嚟逼我呢？呂曠、呂長聽阿袁譚咁樣講，個心覺得好慚愧，立即落馬投降袁譚。袁譚話啦：唔好投降我，你哋投降曹丞相啦。於是佢哋兩兄弟呢就跟住袁譚翻去。等到曹操大軍嚟啦，袁譚就帶呂曠兩兄弟去見曹操。曹操十分高興，將個女許配俾袁譚做妻子，同時呢就請呂曠、呂長做媒人。過咗幾日，袁譚就請曹操去攻打冀州，但係曹操話而家唔得啊，事關糧草接濟唔上，喺陸路長途搬運太辛苦啦，要引淇水入白溝，就搞通條運糧嘅水路，然後先至能夠進兵。所以曹操呢就叫袁譚暫時喺平原住住先，曹操自己就率領大軍去到黎陽駐紮，封咗呂曠同呂長做列侯，叫佢哋隨軍聽用。咁袁譚喺平原呢住咗一段時候，有一日郭圖就對袁譚話啦：曹操話將個女許配俾將軍你，恐怕都唔係真心實意嘅。而家又封咗呂曠、呂長做侯爵，將佢哋帶埋喺軍隊裏頭，呢啲亦不過係做嚟籠絡河北人心嘅啫。日後啊，
曹操終歸會成為我哋嘅禍患噶。咁你睇點好呢？主公，我睇咁啦，你暗中派人將兩個將軍大印攞去送俾呂曠兩兄弟，叫佢哋做內應，等曹操攻破袁尚之後，就睺個機會殺咗佢。主公，你話咁好唔好呢？袁譚聽佢話，就刻咗兩個將軍大印，派人暗中送去俾呂曠兩兄弟。點知道佢兩個受落咗之後，轉嗰邊直情帶埋個印去稟告俾曹操聽。曹操聽咗之後，哈哈大笑話啦，袁譚所以暗中送印俾你哋，就係要你哋做內應，等我打敗咗袁尚之後，揾個機會嚟謀害我啫。你哋即管受落個大印啦，我自有辦法嘅。從此之後啊，曹操就有殺袁譚嘅念頭啦。而家講翻去袁尚嗰邊，呢一日袁尚就同審配商量話，而家曹兵運糧入白溝，必定係要嚟打冀州，咁點嚟應付佢好呢？審配就建議話，主公你發個檄文，命令武安長尹佳駐兵無城，打通上黨嘅運糧道路，再命令追仇個仔追谷堅守邯鄲，搖為聲援。主公你就進兵平原，急攻袁譚，打敗咗袁譚先，然後就去打曹操啦。袁尚認為審配呢條計策好嘢，非常高興，就決定留審配同陳琳兩個人守冀州，任命馬延、張毅兩員大將做先鋒，立即起兵去攻打平原。袁譚知道袁尚嘅兵馬就嚟殺到啦，就去向曹操告急。曹操話：哈哈，我呢次必定得到冀州啦！正喺度講緊，啱啱許攸喺許都嚟，佢聽聞袁尚又嚟攻打袁譚嘅，就走嚟見曹操話啦：丞相助手喺呢處，係唔係想等天雷擊殺義元啊？我已經諗妥晒啦。於是曹操命令曹洪先行進兵去攻打葉郡，曹操自己就率領一支軍隊去攻打尹佳。曹軍一到，尹佳帶齊人馬迎敵，兩陣相對，尹佳出馬。曹操話啦：許仲康係邊處啊？許褚應聲而出，縱馬舞刀直取尹佳。呢個尹佳係十分水皮啊，打都冇得打，就俾許褚一刀斬咗落馬。嗰班卒仔噓噓聲潰散晒。曹操就將啲敗兵全部招降，跟住就揮兵直取邯鄲。追谷出嚟迎戰，呢趟係張遼出馬同追谷交鋒，打咗唔到3個回合，追谷大敗啊，就撥轉馬頭就跑。張遼喺後邊猛追，咁兩匹馬相距唔遠啦。張遼拈弓搭箭，一箭射過去，追谷應然落馬，係咁大啦。曹操啊，指揮兵馬掩殺過去，打到嗰班卒仔啊，走夾冇頭，散晒。曹操馬不停蹄，立即率領大軍去直逼冀州。當時呢，曹洪啊已經打到逼近冀州城下噶啦。曹操嚟到之後啊，就叫全軍兵士揼揼框繞住冀州城捉起土山，同時又暗中掘地道啊，準備攻城。審配此人亦唔弱噶，佢想盡辦法嚟堅守。佢個法令好嚴嘅。呢東門有個守城嘅軍官叫做馮禮，有一次因為飲醉咗酒啊，冇去巡查，審配知道咗就重重咁責罰佢。嗰個馮禮啊懷恨在心啊，竟然偷偷掟佢出城去投降曹操。曹操問佢有咩破城嘅好辦法，馮禮話啦：喺突門入邊
嗰度啲泥好厚，喺嗰處掘地道入去係最好啦。咁曹操就叫馮禮帶住300名精壯士兵，趁夜晚掘條地道入去。而家講下沈沛啊，佢自從馮禮掟咗出去投降之後呢，佢每晚都親自上城巡視嘅。呢一晚，佢喺突門嘅城樓上面望見城外烏燈黑火，沈沛一諗啊，馮禮實係帶人掘地道入嚟啊！佢立即組織一批精兵，嗱嗱聲運咗啲大石泥，猛咁撞嗰度突襲門，撞到嗰度門閂死咗。咁馮禮同嗰300名兵丁呢，全部喺地道裏頭嗡死晒啦。曹操輸蝕咗呢一場，就唔諗掘地道呢條計啦，索性將軍隊撤到去洹水一帶，等住袁紹回兵，然後先打佢。洹水即係而家嘅安陽河，喺河南省臨漳縣境嚟。袁紹帶兵去攻平原噶，佢接到消息，知道曹操已經擊破咗雲階、雋谷，大軍圍困冀州，就撤兵翻去救啦。先鋒馬延話：如果運大路去，曹操一定有伏兵，不如我哋行小路，由西山出滏水口去劫佢曹營，咁就可以解冀州嘅圍啦。袁紹聽佢嘅話，親自率領大軍行先，叫馬延同張毅押後。袁紹軍隊嘅行動啊，早就俾曹操嘅偵探探聽到。曹操得到報告就話啦：如果佢由大路嚟，我係要避開下佢嘅；如果佢由西山小路嚟，實俾我捉到佢。我諗袁紹必定係用點火做信號，叫城內接應佢嘅。好，我哋分兵2路嚟打佢。於是曹操就將兵馬調撥好，等住袁紹嚟啦。袁紹一出咗滏水界口，就向東一直嚟到陽平，將軍隊駐紮喺陽平亭呢度呢，就離開冀州17里，一邊係靠住滏水嘅。呢真係俾曹操估中晒。袁紹叫啲軍士冧起啲乾柴乾草，準備一到夜晚就燒起火嚟做信號。然後呢，袁紹派主簿李夫化妝成曹軍都督咁樣，就去到城下叫開門。沈沛認得呢個係李夫把聲啊，即刻就開門放咗佢入嚟啦。李夫就講俾沈沛聽，佢話袁將軍嘅大軍已經嚟到陽平亭擺開晒啦，就係等候城內接應。如果城內帶兵打出嚟，就點火為號啦。而家城裏邊好缺糧噶啦，咁我哋可以揾一批老弱殘兵同埋啲婦女出城去投降，曹軍必定唔會戒備嘅。咁我哋嘅兵士就跟住百姓後邊衝出去攻佢。咁究竟李夫呢條計仔啊，呃唔呃得過曹操呢？且聽下回分解。